Hello，又係阿恒同你講嘅時候，我而家咧就喺長洲嘅東灣，咁我身後邊嘅咧就係玉虛宮，咁後邊呢座廟啊，而家天氣好，天氣比較晴朗，咁大家可能會望得比較辛苦咗少少，咁後邊係一啲住宅啦，咁跟住有個玉虛宮嘅位置啦。咁呢個玉虛宮咧，就喺啲大時大節日咧，都會有好多人走嚟上香啊，走嚟去做一啲祭祀嘅儀式。咁玉虛宮係咪屬於叫佛教定係道教咧？阿恒哥咧就真係冇乜研究。咁點解今日會由呢邊出發咧？原先咧，我就應該諗住咧可以一日行晒成個長洲，但係發覺咧，如果我將成個長洲行晒嘅話咧，就真係唔知要拍幾耐嘅片先搞得掂。咁由於恒哥諗住分開啲時間俾自己休息啊，去拍片啊，或者去處理其他影片嘅安排咧。咁就決定咧，就將成個長洲咧就分開4橛。咁呢頭呢一集咧，我哋就會由東灣呢邊出發。咁就我會陣間沿住嗰個方向咧一路上，咁可能咧會經過後邊嗰座山。咁跟住然之後就會一路繞翻落嚟。咁我可能會陣間會行呢個方向，一路行住呢個方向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方向。即係我哋而家球場出邊嗰條路嗰個方向，咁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一路沿住行過去，咁樣兜上去，咁樣行翻落嚟，兜翻落嚟碼頭。咁大概咧，我哋會經過有啲景點嘅，譬如人頭石啊，諸如此類嘅。咁我首先會去第一個景點先。咁為免悶親大家，我會去到第一個景點之後，我會再開個 video，陣間見。